Hello，大家好，我係 Alfred，啱啱坐低咗啦。今日嚟到紅磡嘅都會海逸酒店裡面嘅一間日本料理嘅餐廳裏面食飯嘅。今日呢，我哋就嚟試一個呢叫做鐵板燒嘅半放題。咁佢就唔係全年365日都有㗎，佢係淨係週末啊、假期啊，然後就係一個11點半到3點半嘅時間，咁啊類似係一個 brunch 咁樣樣嘅。價錢方面呢，係每位成人呢698蚊。嗱，咁佢點樣為之半放題呢？咁其實佢成個 set 㗎嘛，佢就有沙律啦、前菜啦，同埋有一個刺身拼盤同埋甜品。咁呢啲就係每位一份嘅。咁鐵板燒有啲乜嘢嘢呢？嗱，主打嘅會有車海鱸啦、帆立貝，咁啊有蠔啦，然後有一個美國牛肉嘅薄燒或者係口燒嘅。同大家講翻呢，今日我都係上網經一啲訂位網站預先 full pay 咗嘅，咁所以嗰個價錢就係以呢一個為準啦。因為其實而家好多唔同嘅餐廳或者酒店咧，喺唔同嘅地方訂位呢，嗰個價錢都係唔一樣，咁嗰個 package 包嘅嘢都唔一樣嘅，咁大家自己留意翻啦。今日我哋呢個 package 呢，仲包咗每人有一杯果汁汽水或者係紅白酒嘅。今日我哋訂11點半都係第一台客入，所以拍到個吉場啦。環境方面擺台鬆動，裝修就有啲年代感。咁鐵板燒食牛肉嘅放題呢，其實我哋喺東京都有一間好中意嘅，就係 Ginza Steak 啦。咁幾年前呢，我有喺嗰度拍過片。咁其實呢，上年年尾呢，都有再幫襯 Ginza Steak 嘅，個水準都維持到嘅喎，價錢貴咗少少，咁但係即係我覺得都係好抵玩嘅。咁嗰間我就食得好開心嘅嚇，唔知今日呢間食得開唔開心啦。咁我成日都出街食飯噶嘛，除咗關心間餐廳好唔好食之外呢，仲有一樣嘢我都好關心嘅，就係自己嘅身體健康啦。睇翻新聞啊，原來香港呢有60%人呢係有三高嘅其中一樣嘅喎，而且仲有年輕化嘅趨勢。呢啲呢都可能係同飲食習慣、運動量不足、不良嘅作息或者呢係家族遺傳有關。所以今日食飯呢，我就帶咗呢一盒極三清高嚟啦。點解呢？因為有 sponsor 啊嘛。佢呢不含中西藥，以天然成分5重甲功截擊三高。當中呢有一個好重要嘅成分野梧桐葉提取物，係同日本大學共同研究，可以解脂降醇。另外又有一隻專利桑葉提取物 DNJ， 臨床實證30分鐘天然降血糖。根據廠方資料啦，佢可以減少內臟脂肪達到33%。有用家分享咧，1個月可以減到6磅，或有助穩定膽固醇、血脂同埋血糖。服用4星期或有助穩定血壓。如果你對呢隻產品有興趣咧，而家有2項優惠。第一，由即日起至10月12號喺指定地點買2盒極三清高，即享85折優惠，折實價499個8。第二，我哋 channel 嘅觀眾咧都有獨家優惠，買4送1，仲有嘢送。詳情記得睇下面 info box， 想了解極三清高咧就可以參考翻佢哋嘅官網。如果對自己嘅健康有問題咧，咁就一定要請教翻醫生。話時話，我最近咧都真係驗過自己嘅血糖同埋血壓啦，非常之正常啊，所以我而家可以好放心咁樣食放題啦。咁我哋啱啱都落咗單啦，咁同大家講講先，佢嗰個沙律咧就3揀1嘅。咁我哋就嗌咗其中2個啦，分別係三文魚子薯仔沙律同埋蟹子沙律。作為鐵板燒嘅開場，如果係一啲清爽啲嘅沙律，可能會更加適合。跟住就係前菜，同樣都係有3個組合，3揀1。我哋2個人就分別點咗2款，3款前菜都有機煮鮑魚。食物嘅設計同擺盤都可以視為係傳統嘅8寸，但容器同埋食物嘅味道、形態嘅組合就未算好講究。食物本身嘅質素就 OK 嘅。落單嘅時候，職員有問我哋上菜嗰陣，想一次過上晒所有嘢，定係分開慢慢上？呢種細心，人均1000幾百嘅餐廳都唔係間間識做，所以有做就要讚下。眼前呢盤刺身係2人份，有5種刺身，魚同蝦質素都中上。去到任食嘅鐵板燒，總共有16種食物，我哋都冇全部叫晒，試咗啲重點。第一碟就係海鮮，帆立貝品質一般，完全冇食材嘅鮮甜，亦都煎得太老。號稱嘅車海鱸同樣都係淡而無味，一樣係10成熟，口感比較乾。呢
呢隻蠔就好好多，有肉地，食材本身鮮美，調味亦都足夠，表面有煎香，裡面又有水分。呢個係薄燒嘅牛肉啊！呢度啲嘢食呢，普遍嚟講都係食材味偏淡，冇乜食材自己嘅味道。除此之外，本身調味亦都太淡，一定要點佢另上嘅醬汁，變相食乜都係同一隻味。試埋個厚㗎啦，頭先啱啱食嗰個係薄嘅。嗱，我特登唔夾蒜片，就咁食一粒先。厚切嗰個呢，我覺得嗰個食材味好過個薄切。肉質嘅話，雖然係一款瘦手地嘅美國牛，冇乜脂香，但口感都算鬆軟。不過就煎得乾咗少少。一般鐵板燒做牛粒，多數都係成塊攞去煎，煎好臨上碟先喺鐵板上面切粒。但呢度嘅廚房備料就已經切好晒，所以牛粒煎到有啲封邊，太熟唔夠嫩。第一轉落單，職員仲有問要幾成熟，但其實佢咁樣煎，面頭啱色水，裡面至少都80%㗎啦，講乜都冇用。又到咗大家訂閱同埋讚好嘅時間，野菜。唔係講笑㗎嚇，其實我食鐵板燒呢，係真係會中意食炒野菜嘅，同埋炒飯啦。其實點解食鐵板燒嗰個炒野菜會好食呢？就係因為開手你點完塊肉之後呢，咁佢會即係切起少少一啲邊角位，咁嗰啲邊角位呢，好多時候就係啲連肥帶筋嘅位啦。咁佢就會喺炒野菜或者炒飯嘅時候呢，就爆香咗嗰啲邊角位先，咁啊令到即係當時嗰個鐵板上面會更加多呢啲咁樣樣嘅牛脂啦，然後就會撈埋嗰啲咁樣嘅邊角位落去一齊去炒個菜或者炒飯，令到嗰個菜呢係更加能夠吸收嗰個牛脂嘅香味。咁今日呢一碟炒野菜呢，就係無論係目測同埋食落去呢，都會知道佢係冇將啲邊角呢就係爆香咗炒埋落去，所以佢成個野菜呢，其實就冇嗰個牛脂嘅香味，咁其實就有啲失去咗即係鐵板燒食菜嘅意義啦。咁當然我哋今日食嗰個 set 其實係一個放題啦。咁嗰啲牛肉咩薄切厚切呢，其實佢都係啲普通即係美國牛。咁個舊牛肉呢，本身就唔會自帶好多脂肪嘅。咁但係呢，其實呢個嘢你都可以事前準備㗎嘛，因為有啲鋪頭其實都會咁做，就係另外擺開一啲邊角料出嚟，咁就俾佢用嚟炒菜炒飯咁樣。咁所以今日咧整體就係做少咗一個咁樣嘅 step 嘅。第二咧就係其實而家成個野菜嗰個狀態咧都係濕一啲啊！你見到即係碟底都仲係有少少水，咁所以嗰個鑊氣就唔算話好夠。相對之前食咗嘅，例如嗰個帆立貝或者牛肉咧，我覺得佢呢個三文魚係煎得比較好。嗰個面頭係有即係少少焦香，硬身啲啲。面頭同裡面嗰個肉質係有口感上嘅區別。咁但係呢，佢嗰個心呢，我覺得都係稍為已經係全熟咗。如果有得揀嘅話呢，我覺得唔需要全熟晒嘅，食落去你會覺得佢滑啲，水分多啲，會仲好食啲。咁但係佢而家呢個已經係煎得好過頭先嗰隻帆立貝啦。跟住我哋就叫咗個雞肉，火候相當唔錯，而且佢係除咗蠔以外，第二款完全唔使點汁就夠味可以直接食嘅嘢。不過雞肉本身毫無賣點，食落都係一般急凍雞扒咁上下。之後我哋就重複點牛肉同海鮮。自從嚿三文魚開始，師傅嘅手勢就好咗，因為我唔係坐吧台，唔知係唔係從頭到尾都係同一位師傅。總之後半段啲嘢呢就煎得好食啲嘅。鐵板燒必備，炒飯一碗，浪費 quota。首先佢同頭先嗰個菜一樣啦，佢係完全冇
牛脂嘅香味。如果唔係我做乜無啦啦喺度食炒飯啫？我去食個揚州炒飯嗰個啦，係咪先？即係冇咗個靈魂喺度啊！咁另一樣嘢呢，即係已經唔講嗰個牛脂咧。正常你任何地方食個炒飯咧，好基本就係你要有油潤感啦，即係你唔可以太少油分。我成日話油分係要均勻地、均稱地去包裹住每一粒米。咁唯一好嘅呢，就係佢炒得都叫做乾身啦嚇，唔會啲飯黐埋一嚿嚿嘅。佢而家都係粒粒分明嘅。飯粒方面呢，佢用呢隻米呢，我自己覺得亦都唔算話特別出色啦，冇乜飯香。咁然後另外仲有一個呢一度由頭到尾都 keep 住有嘅問題呢，就係個調味好唔足夠。最後每人一碟甜品，擺盤同一開始嘅8寸俾我同一觀感。以呢一個價位嘅日本菜嚟講，可以再靚少少。而家好似自助餐自己攞隻碟擺咗幾樣嘢落去咁。味道方面，羊羹就唔合格，蜜瓜 pancake 就幾好食。今日喺度食飯呢，我覺得整體個體驗呢係正面嘅，即係首先呢就坐得舒服。咁其實佢入座率呢，可能係大概1/3左右嘅啫。咁所以呢，即係我嚟側跟呢都冇人嘅。就算佢呢個場坐爆的話呢，其實都應該 OK 嘅，因為大家可以見到呢，嗱，我坐喺度啦，其實隔離張台呢個距離係幾遠嘅。即係如果第二啲餐廳呢，分分鐘我而家隔離中間呢條罅呢，其實可以擺多一張台。同埋要再提一提呢，佢哋嗰個用餐時間係好長嘅，佢哋11點半就最長可以食到3點半，3點鐘係 last order，咁你 total 可以坐4個鐘頭。其實呢間酒店嗰個位置呢都係幾獨特嘅，所以佢哋裡面啲餐廳呢，除咗自己啲酒店客啊，或者可能反而係1至5嘅時候，佢中午呢就好多商務客啦，附近啲寫字樓嘅人會過嚟食嘢啦。咁佢去到例如夜晚啊，又或者係假日嘅話呢，都靜靜地嘅。咁如果喺咁嘅情況之下，如果餐廳想提升多少少競爭力的話呢，我覺得佢價錢一係要平翻少少，一係呢就食物質素要再提升多少少。咁例如最簡單可能係佢有個叫雞肉嘅嘢，或者有個叫豬肉嘅薄切嘅嘢。咁其實嗰個雞同豬都可以用翻一啲即係日本嘅食材啦。咁可能係某啲牧場。咁可能個品質會再好啲咧。其實都而家香港我都知道，即係有啲做日本餐廳嘅鋪頭，可能講緊個收費可能係300蚊，其實都已經可能個雞豬係會揾到某啲日本牧場嘅來貨。咁然後個品質係好過一塊不知名唔知邊度嚟嘅雞扒。咁嗰個雞味係真係會突出啲嘅，或者嗰個豬嗰個甘甜味係會突出啲。咁今日呢度就欠奉咗呢啲嘢。今條片就講到呢度，如果中意睇自費餐廳測評，記得訂閱、讚好、打表情符號。下次見，拜拜。